係咯，OK 啦。好啦，嗱咧呢個咧就等於我哋咧搬嘢嘅時候咧嗰條脊骨啦。咁啊呢條脊骨咧，呢啲咧就每一嚿嘅椎骨啦，中間啲空位就擺咗個椎間盤啦。咁如果當呢個人咧真係彎住條腰咁樣去搬起嘅時候咧，嗱睇唔睇到啊？呢度咧嗰啲咁樣嘅骨頭咧就壓迫住嗰度中間呢啲椎間盤啦，就壓得好緊要嘅喎。咁啊，如果佢咧就咁樣去稱起嘅時候咧，咁啊條腰咧要用嘅力咧就會好大啦。但係咧，如果當呢個人咧係用一個咧坐低身屈膝嘅姿勢嘅話咧，咁佢嗱你睇下啦，嗱佢條腰咧使唔使用咁多力，使唔使咁彎咯喎？咁佢咧呢家咧就係用佢嘅大髀嚇，強而有力嘅大髀咧去拎起呢一件嘅負荷物啦。咁你睇到啦，佢條腰咧就比較頭先平直好多啦，亦都唔使彎得咁緊要咯。嗱，我再做一次啦。嗱，如果佢彎住條腰嘅時候，咁佢呢啲椎間盤受嘅壓迫就會好大。咁佢又要用佢後面咧呢一組嘅好薄嘅肌肉咧去撐起佢自己嘅身體嚇。好啦，咁身體上半身係最重嘅，但係如果佢係用一個坐低身屈膝嘅方法啦嚇，踎低用佢屈膝，咁就會用翻咧佢個大髀嚟到發力。咁咧用大髀咁樣一路咧提升佢自己嘅身體，個腰背咧係可以保持翻咧平直一啲咁樣咯嚇。咁呢個就係攞起一件貨物嘅時候咧要正確嘅姿勢啦。